我係 Mike。大家好，我係 Cindy。咁咧，今次我哋條 channel 咧叫做厘米細語。咁 Cindy 不如講下點解會用呢條 channel 嚟用呢個名啊？當大家聽到厘米嘅時候咧，應該都會估到咧，其實同單位有關嘅。咁厘米咧就係第二大應該咁講，應該係第二細嘅量度單位。咁換句説話咧，我哋希望咧，藉着呢條頻道去睇下、去了解下、去認識下喺呢個世界上邊一啲相對微小嘅人物事當中發生嘅一啲嘅故事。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咗呢個名咯。咁我哋今次呢個 logo 咧係有一個嘅放大鏡同埋一個心。咁其實咧，我哋好想咧將我哋身邊嘅人同埋事啦，佢哋嘅即係好努力去堅持佢哋嘅生活啦、生命裏面咧，去將佢哋放大。可能咧都係一班即係其實我哋都係啦，小人物啦。但係其實佢哋咧每個故事咧都唔係少㗎，佢哋每個故事都係大故事嚟嘅。咁希望透過咧呢個放大鏡咧，去將佢哋嗰個心啦、佢哋嗰個嘅即係堅持啦、努力啦，同埋佢哋嗰種嘅對生命嗰種熱誠啦、對愛咧，可以咧呈現喺觀眾面前。咁咧希望大家睇到之後咧，可以有一啲啟發啦，同埋咧可以藉著佢哋嘅生命咧，去即係可以感染到俾大家。希望咧大家知道咧，其實喺我哋嘅生活裏面，身邊裏面仍有好多人同埋好多事咧，都係值得我哋去欣賞啦，去鼓勵啦，同埋咧身邊有好多人咧都仍然嘅事物仍然好美好。咁我哋咧會採訪一啲嘅人啦、事啦，佢哋嗰個嘅堅持、佢哋嘅信念嘅故事，亦都咧會喺我哋嘅 channel 裏面咧會有一啲嘅即係旅遊啊、一啲嘅相片啊，咁即係俾大家去睇啦。邊啲即係旅遊裏面一啲嘅美好嘅身邊嘅嘢，即係太值得我哋去放大鏡睇睇，同埋咧係可以有一啲嘅新聞啦。雖然有啲新聞咧可能係未必係特別好，但係我哋起碼咧希望可以用一啲即係生活啲嘅角度啦，去俾大家觀眾去睇到咧原來呢啲嘅新聞咧，佢哋除咗係一啲好似好 factual 嘅嘢之外，其實係圍繞咗我哋生活嘅。我哋希望咧將呢啲嘢呈現喺大家眼前，希望咧大家喺個生活裏面咧都留意多啲美好嘅事物啦。係，咁大家記得支持我哋嘅頻道。係。